Hello，我係節目主持人 Eden 啊，今日嚟到神灣，咁大家諗到神灣嘅一樣嘢係乜嘢？神灣菠蘿咯。但係我哋今日嚟到我哋呢個樓盤啊，怡景灣。嗱，怡景灣放大招啦，90平方70萬，哇，70萬就可以買到一套1000尺嘅單位，而且首期3萬就可以搞掂啦。嗱，呢一度佢嘅戶型咧係有比較多嘅，90平方啦。112平方啦，113平方，有南北通，有正南朝向，乜都有晒。而且呢個位置係乜都有晒啊！神灣商業一條街就喺我嘅後背，大家睇睇。佢呢邊有怡景灣酒樓，怡景灣酒樓大家都比較知道啦，專門飲早茶，香港式嘅早茶啊！而且我哋呢度片區亦都係交通最核心嘅位置，旁邊就係主幹道啊！咁我哋除咗主幹道之外，我哋呢邊嘅商業亦都係最繁華嘅一個地段。跟住我哋呢邊嘅配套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各大銀行以及我哋呢邊嘅政府辦事中心、神灣醫院以及鴉髻山公園就係到我哋旁邊。咁3萬蚊就可以搞掂晒1000尺嘅一個單位。咁事不宜遲，我哋去睇下樓先。好啦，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啦。首先咧，我哋睇嘅係一套112南北通透啊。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啦，大家都見到佢係一個陽台贈送嘅一個面積，全贈送俾你噶。跟住我哋成個嘅一個實木大門同埋佢嘅一個門把鎖都係交樓標準，但係咧佢呢度嘅交樓標準就係冇嗰個電子鎖嘅。換言之，後期需要自己去改下佢咯。咁樣就會比較安全啲。咁當然啦，我哋呢度單價8000蚊，佢有特價單位90零萬，就有一套咁樣嘅1300尺嘅大豪宅。咁再入翻到嚟我哋整體嘅飯客廳，呢一個112平方，佢係南北通透嘅。大家睇到我哋嘅飯廳係直面我哋整個小區園林。嗱，前面咧係會有一埲牆咁樣稍微會遮住少少，但係唔會完全影響佢南北通透嘅呢個功能通風。跟住再嚟到我哋飯廳呢個位置，我哋飯廳呢個位置咧，雖然冇家私家具咁明顯咁樣去俾你感受到我哋嘅尺寸，但係你可以企喺呢度可以感受到呢度係去到將近3.9米嘅一個尺寸俾到你，跟住我哋呢邊嘅客廳嘅位置啦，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山景啊，空氣非常之清新，而且非常之 OK 啊，咁樣嘅景觀。雖然話冇海景，但係呢度會有山景，樓下仲有怡景灣大酒店大茶樓俾到你添喎。呢度就係個廚房啦，呢度嘅整體廚房同埋我哋112平方嘅實用率亦都係非常之高，非常之貼合於你平時嘅一個生活嘅使用方案咯。呢邊就係佢嘅一個洗菜盤。呢個洗菜盤咧就有啲細嘅，後期咧你可以自己去改佢，做成一個1 set 個嘅一個大嘅一個洗菜盤。跟住呢邊嘅交樓標準啦，抽油煙機、爐灶都係會有嘅。同埋整體嘅櫥櫃都係交樓標準，呢邊仲可以放到個雙門冰箱添。佢嘅單價8000零蚊，佢嘅交樓標準咧都非常之實用，而且佢嘅用料都係非常之 OK 噶。先睇我哋房間先，我啱係咁喺度敲呢個木紋嘅一個瓷磚定係木板。佢呢度用嘅係瓷磚，佢用瓷磚係非常之好噶，容易打理，而且呢個係正南朝向嘅一間房嚟嘅。呢度係3開間，正朝南向。咁睇翻到我哋洗手間啦，大家都睇到我哋洗手間，佢112平方，佢嘅空間一啲都唔含糊，一啲都唔會細。俾到2個洗手間你。
呢個馬桶啊，同埋佢嘅鏡櫃啊，都係會有晒。呢邊就係一個西北朝向嘅一個房間，大家都見到啊！依家係4點零鐘，都見到我哋西邊嘅一個太陽落山，有太陽出到嚟呢個位置。所以呢一個戶型咧，南向有採光，下晝就有太陽曬，非常之 OK。主人房無遮擋嘅園林，係咪好開闊嘅一個視野呢？跟住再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洗手間。嗱，我哋呢個洗手間咧真係實用嘅，佢嘅花灑水龍頭都係有晒，同埋呢個空間係 OK 嘅。馬桶同埋鏡櫃同埋呢邊嘅洗手盆都係交流標準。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質量嘅體現咯，同埋一啲都見唔到嘅，非常之 OK 噶。呢個就係112平方嘅4房2廳2衛，其中有一間房係全送俾你嘅，就係入門口嘅位置。當然啦，呢度係冇放家私家具咁直觀咁樣體現啦。咁我哋依家去睇一個113平方嘅有家私家具嘅一個交樓標準俾到你去睇啊，去直觀咁樣睇到究竟係乜嘢嘅一個空間。嗱，我哋依家嚟到113平方嘅4房2廳2衛，正面朝南向嘅一個屋苑啊。呢一個位置啦，就係成個空間贈送俾你做一個整體嘅鞋櫃，可以放到嚟呢邊，而且你着鞋嗰陣，你都可以望到山景㗎，非常之舒服。跟住入到嚟呢度就有個走廊，入走廊之前呢邊有個廚房。嗱，呢個廚房啊夠晒光彩明亮啊！呢度仲有個生活露台添，直接望山景，你話 O 唔 OK？ 跟住呢度放洗衣機冰箱都完全冇問題。咁當然啦，我哋有預留雙開門嘅冰箱位俾到你。抽煙機、爐灶同埋呢邊嘅洗手盆都係交樓標準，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值得一提，我哋呢一度咧就係準現樓，今年10月份就可以交樓噶啦。嗱，呢個戶型咧就非常之 OK 啊，佢嘅格局比較分明啊，飯廳、客廳分開晒。呢度有個三角位去俾你做一個你嘅一個4至6人飯台，同埋呢邊有個儲物櫃嘅一個位置。跟住呢一邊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我哋113平方最大嘅特點就係邊睇電視邊睇我哋整體嘅一個花園景觀。呢個開間咧就係3.8米嘅，就非常之舒適，係嘛？整體嘅空間嘅一個利用咧，我個人覺得係比較 OK 咯，因為鞋櫃有鞋櫃嘅位置，4至6人飯台有4至6人飯台嘅一個位置，跟住再嚟到我哋嘅客廳位置啦，都係非常之即係佢嘅空間佈局比較明確嘅，亦都係比較傳統。嗱，再嚟到我哋嘅露台，亦都係非常之大啊！我哋嘅樓間距亦都係非常之闊啊！你睇下呢個視野，接近200米啦，我覺得。我哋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山景神灣，嚟到呢度一定要食菠蘿，非常之正。而且我哋樓下仲新開咗一間乳鴿王，跟住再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嘅客房。先睇我哋客房先。嗱，我哋嘅客房係咪好實用咧？佢依間房超大，利用咗飄窗做一個榻榻米類型嘅一個床，同埋呢邊做咗個佢嘅書台，同埋呢邊整咗一個我哋嘅衣櫃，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 OK， 而且實用率係超高，冇一定嘅實用率係做唔到咁樣空間嘅。嗱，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大家睇一睇，轉圈圈係我嘅標配動作。再嚟到呢邊就係呢邊嘅馬桶啦，同埋呢邊嘅洗手盆。鏡頭停一停，呢個洗手盆細咗啲，係咪呢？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唔好懷疑，就係交樓標準。後期
一定要去改咗佢，因為太細啦。呢邊就係我哋嘅書房或者係電腦房，或者係你嘅細房，可以利用埋飄窗打造一個你屬於你嘅空間，麻雀房都 OK， 買嚟呢度度假自住完全冇問題。跟住嚟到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呢個位置係 OK 嘅，同啱啱嘅客廁嘅空間差唔多，但係呢一度你真係要改一改佢。雖然呢個係家裏標準，係我一定會改呢個位置。嗱，呢一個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係 OK 嘅，佢嘅面積1.8米2米嘅大床，呢個真係1.8米2米嘅大床嚟嘅，夠晒闊，1.8米2米嘅大床。跟住南向睇小區嘅整體園林，樓間距超闊，東南朝向，朝早一定會有太陽。跟住呢一邊整到我哋嘅整體嘅衣櫃，非常之 OK 噶。嗱，呢一個咧就係113平方嘅4房2廳2衛。當然啦，你鞋櫃位你可以作為房間或者係作為一個多功能嘅一個空間去打造你自己嘅一個房間。我哋講話係4房啦，但係實際上咧就係3+1房。3+1房係 OK 嘅，其實對於呢個113平方嚟講，我哋呢邊咧，除咗我哋啱啱睇嘅112南北通同埋呢一套嘅113正南朝向之外，我哋仲有90平方嘅3房2廳，2個洗手間嘅。咁90平方總價落到嚟，亦都係大概70萬度。咁呢一套112平方落到嚟都係85萬到90萬，而且有特價，特價係幾多？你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私信我，我話俾你知。因為呢個85到90到85到90萬係佢嘅均價嚟嘅，單價8000蚊，單價8000蚊可以享受到呢邊嘅配套。咁呢邊有咩配套？呢度返關口自己開車都係25分鐘，而且我哋樓下10月份即將會有港澳專線去到香港荃灣太子。嗱，呢個就係我哋交通。咁我哋樓下商業一條街，有怡景灣大酒樓嘅一個飲早茶嘅地方啦，同埋有食乳鴿嘅一個地方啦，同埋有 shopping mall 就到樓下，有電影院，一條街一 set 個，呢個就係我哋配套。咁我哋嘅單價再次同你講一講，8000蚊就8000蚊一方就有一套113平方3房2廳1衛嘅大3房，非常之抵玩。因為呢邊自住投資旅遊度假非常之適合，旁邊就係我哋食神灣菠蘿嘅地方啦。即係好多香港澳門嘅朋友咧，都會專程嚟到呢個位置去揀翻一套屬於佢自己嘅一個養老專用嘅一個樓盤，就係呢度怡景灣。嗱，今期節目咧就講到呢度啦。如果話想知道詳細嘅資訊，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可以喺我評論區度留言。咁今期節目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